認知障礙症咧係大腦功能嘅缺損或者不正常退化嘅統稱。咁患者嘅認知能力咧會逐漸喪失，包括呢個患者嘅記憶力啦、理解力啦、語言能力啦、執行能力啦，以及計算啊、決策呢啲方面嘅。咁以至咧佢嘅日常生活啊、行為啊、情緒啊都會受到影響嘅。認知障礙症咧，可根據佢個臨床表現咧，我哋分5個症型嚟辨證論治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腦髓空虛，即係呢個腎虛髓減。除咗有常見嗰啲認知障礙症狀之外咧，亦都會兼見呢個耳鳴啊、聽覺下降啊、腰腿酸軟啊，咁個脈象咧就好沉細嘅。咁喺治療上邊咧，我哋就用補腎固本培元嘅方法。第二個症型咧就係氣血虧虛，主要表現喺咧心脾兩虛。常見嘅症狀咧就有呢個心悸失眠啦、多夢易驚啦、唔想講嘢啊，個人咧好攰咧，成日想瞓覺咁樣嘅。喺治療上面咧，我哋就要益氣補血、寧心安神。第三個症型咧就係呢個痰濁阻竅啦。常見咧就嗰啲肥胖之人。咁佢咧亦都有多痰啦，咁肢體咧就好困重嘅，表情咧就比較呆板嘅，成日咧就好易攰啊咁樣。啊，佢條脷咧亦都係好白好厚嘅，咁啲脈象咧亦都好滑嘅。咁喺治療上邊咧，我哋就用呢個豁痰開竅嘅方法嚟治療。第四種症型咧就係呢個瘀阻脈絡啦。咁通常咧就常見於呢個中風後遺症嘅患者。咁佢啲語言咧就不利啦，思維咧亦都異常，咁亦都伴有呢個半身不遂嘅。喺治法上面咧，我哋就用呢個活血化瘀啊、通絡開竅嘅方法。第五種症型咧就係呢個心肝火旺啦。咁常見嗰啲患者咧就急躁啊，容易發脾氣啊，心煩不寐啊，或者有頭暈頭痛呢種現象。咁喺治療上面咧，我哋就用呢個清瀉肝火嘅方法。病人得閒嘅時候咧，可以通過穴位嘅自我按摩咧嚟改善啊呢個認知障礙嘅情況嘅，或者預防都有一定嘅作用嘅。咁第一個穴位咧就係呢個百會穴啦。百會穴咧就喺人嘅頭頂呢個正中嘅，喺佢周邊咧亦都有第二四神聰，通過用呢個手掌咧就按摩呢個頭頂，達到咧呢個改善呢個認知障礙嘅情況嘅。咁同時咧喺人嘅後腦咧呢個地方咧就有2個風池穴，通過按摩呢個風池咧，亦都可以改善呢個認知障礙嘅一啲症狀嘅。咁我哋嘅湯水咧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咧，第一個就係呢個安神補腦合桃湯。佢最主要咧就用呢個黨參啦，有合桃啦，有杞子啊、天麻等等嘅，通過呢個補氣啊、補血咧，達到呢個補腦嘅作用嘅啫。另外一個湯水咧就係呢個桂圓合桃雪耳糖水。咁最主要咧就係用桂圓肉啦、合桃啊咁樣咧，雪耳咧清潤補血，達到呢個補腦嘅作用嘅。